蚊，人落晒車。唉，兩隻鵝就買多2盒嗰啲啦，唔係貼嘅嗰啲啊，個200幾蚊，有嘅好骨折痛啊，椎啊、頸椎啊，運機都話好㗎啦，條虎你入買先得㗎。我問佢幾錢頭200幾蚊一盒。係啊，唔平啊呢個。我趁家俾嗰2包嗰啲俾我嗰啲辣椒膏啊，好好㗎，上網買嗰個。如果佢呢啲平咁平啊，買得嘅幾好㗎。係啊，但係美國出嘅，德國就最好。我買嗰個我趁家俾我買，即係買俾多2包嗰啲辣椒膏係美國出嘅，德國嗰啲好好啊，又落40個鐘都唔得。Obrigada. 终点站到了，请乘客带齐随身物品下车。感谢您的广告。呀，落車啦呀！趕夠你落。